日嚟到三鄉呢個樓盤咧，就係叫雲山匯景。咁我哋所處呢個位置咧，出門口小區咧就係105角度，而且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著名嘅景點小廊環公園啊。咁呢度咧周邊配套成熟，有我哋嘅中山溫泉啦、泉眼溫泉啦，同埋咧揸車咧5、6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順昌市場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，一共咧就分為6棟樓嘅，可以睇到咧都係現樓狀態，而且係小高層嚟嘅。一共層高先至係20層，所以住起身咧比較舒適，唔似一啲大樓盤咁樣咁有壓迫感。因為有啲大樓盤咧，如果你到時二手賣出去咧，可能咧會有啲人價錢特別低，就會影響你呢一套咧放售嘅價錢。咁小樓盤咧有小樓盤嘅好處。而且我哋呢度咧係雅居樂，而且我哋呢度咧係碧桂園嘅自己嘅物業啊，即買即收樓。咁我哋依家在售嘅咧就一共分為2個積啦，2梯4伙，85平方嘅3房2廳2衛，可以做到朝南望山景嘅。咁我哋95平方咧都係大3房2衛嘅，而且做到南北對流嘅，十分之通透啊，採光。咁咧又望山景嘅，咁我哋呢邊依家現時嘅價錢咧就係7800到8000蚊，8000蚊都可以講話去到好靚中高嘅鳳凰樓層咁樣啦。咁我哋呢度如果計8000蚊嘅話，85平方就總價60零萬，70萬未到。95平方嘅話咧，總價咧都係70零萬咁樣就可以搞掂啦。首期嘅話俾10萬鬆少少啊，月供3000零蚊，咁樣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啦。咁具體係咩情況，我哋一齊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啊！好啦，依家我就上到20棟嘅18樓，我哋呢度係實體樓嚟嘅，總層高咧係20樓。咁呢度一共分為2梯4伙。首先我哋睇翻最細一個單位，89平方向南嘅，做咗3房2廳2衛。咁我哋呢一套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見到呢個門咧啊，雖然佢唔係子母嘅3合1門啦，咁呢個防火門咧都係比較實淨嘅。咁我哋呢個可視監控咧，同樣都係依家樓盤標配嘅。先睇翻我哋嘅廚房，咁佢咧呢個趟門咧做咗灰色嘅，都比較高檔嘅。同樣我哋呢個洗手盤、灶台同埋我哋呢啲櫃咧，全部都係做好嘅。咁隔離仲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，咁我哋呢邊咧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俾翻大家用嘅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放翻我哋一個洗衣機啦，同埋咧我哋天然氣係裝翻喺呢度。咁上面咧可以做翻個晾衫位。咁呢邊係望翻我哋嘅城市景觀啊，咁而且都係望山景嘅，所以我哋呢個樓盤咧叫雲山匯景。咁睇翻我哋嘅客廳位，咁餐廳客廳咧都係比較闊嘅，足足有3米半嘅。咁89平方嚟講咧，呢一種咧廳咧都係相對比較闊落，夠實用嘅，一家3口住咧空間都係綽綽有餘嘅。先睇翻我哋呢個露台，咁望翻咧，啱先講翻嘅全部都係我哋嘅山景啦，係比較開闊嘅。而且依家賣緊嘅6棟咧，佢中高層、底樓層都會有。我哋依家18層咧，基本上係無遮擋，望得比較遠嘅。咁露台位咧都係比較闊嘅。咁我哋3間房咧就做咗喺我哋右手邊動靜分離嘅呢個戶型，都係比較傳統嘅樹廳啦。咁睇翻第一間房，咁呢個房咧中規中矩，唔算比較大，但係飄窗位咧係比較大，呢個係贈送翻俾大家嘅。咁睇翻我哋公共洗手間，咁呢度咧空間都係足夠嘅，因為好少樓盤89平方做到2個洗手間嘅。咁呢個樓盤咧，即係該有嘅都有做齊俾大家。咁我哋第2個房咧，同第1個房差唔多 size 咁大，飄窗比較大，呢個係一個亮點嚟嘅。咁可以見到成屋佢嘅地磚都係做咗灰色嘅。咁呢個咧年輕人咧都比較中意呢種色調，而且咧係比較襟邋遢嘅。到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咁先睇翻我哋主人房，同樣都有一個洗手間，獨立嘅洗手間。咁呢度咧空間咧同翻我哋客廁嘅空間都係一樣嘅 size 咁大嘅。
咁主人房呢邊呢，就可以放翻一個可能放一個1.8米床，空間就會窄翻少少，做埋衣櫃咁樣，可能放個1.5米床，就會空間就會強啲啦。咁同樣呢邊都係望翻我哋山景嘅。咁我哋現時呢，呢個戶型呢賣緊嘅係咩價錢呢？佢大概就係7800到8000蚊嘅均價。咁8000蚊都已經係去到好靚嘅樓層㗎啦。咁樣係帶精裝修交付嘅，而且係現樓現證，即買即辦證。咁我哋呢度呢係精裝現樓交付嘅，而且係碧桂園嘅物業。跟住我哋睇翻第二個戶型，佢就係95平方，同樣都係做咗3房2衛嘅。咁樣呢，積數會大翻少少但係差唔多。咁但係佢呢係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。咁睇翻呢，我哋呢個呢係創意樣板間嚟嘅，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圖95平方，咁贈送嘅比較多，飄窗呢啲位全部都贈送嘅。咁我哋呢兩個露台呢都係贈送翻一半嘅。咁帶大家睇翻入邊嘅一個格局先。咁入嚟呢，同樣呢個大門呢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佢個廚房係比較長嘅，喺我哋嘅右手邊係一個長條形嘅一個廚房。咁其實呢都可以容納到3、4個人都冇問題嘅。而且我哋呢個抽油煙機灶台呢啲，包括啱先嘅細嘅戶型，全部都係有交樓標準。而且佢呢度有個 L 型嘅一個好大一個採光面咁樣就會顯得我哋廚房呢十分之大，十分之明亮跟住睇返我哋呢一個95平方南北對流嘅戶型係點樣嘅？首先呢邊呢就係一個食飯嘅餐廳位，咁雖然呢邊係冇乜視野，望返對面都係樓，但係呢個採光面同樣係做咗咁大，所以呢打開窗同呢邊對流返呢十分之 OK 嘅。咁呢度可以預留返做一個餐邊櫃嘅位啦，咁做返一個收納嘅。可以中意飲紅酒嘅朋友呢，咁呢度可以擺返啲靚酒。咁我哋呢個廳呢係比85平方要大好多，足足有4米闊咁大嘅。咁再睇返我哋嘅一個露台。咁雖然我哋呢邊呢，對面呢就係我哋嘅樓，但係呢左邊望返少少呢都係比較開闊嘅，都係望山景。咁而且我哋呢一棟呢邊望返落去呢，仲係游泳池嚟嘅。夏天咁樣開晒呢，睇到好舒服。咁依家冬天呢，呢個泳池仲未正式開而且我哋呢個露台都比較闊落嘅，95方呢，佢個廳望上去，足足好似其他樓盤101方咁大。咁呢個創意樣板間呢，佢係我哋軟裝貨上面呢係做咗少少升級嘅。咁交樓標準就得啱先85平方嘅。咁呢個房呢，相對嚟講呢，比85平方嘅都會大返少少。咁呢度呢，可以做一個床頭嘅位啦，放一個1.2米床咁樣。如果貼埋用呢度飄窗位呢，其實呢，呢個房呢，空間都係 OK， 比較大嘅。廚房我哋洗手間呢邊呢，就差唔多，但係呢都有一個明窗嘅一個設計，而且我哋呢個位呢都係有贈送嘅。咁睇返第二個房，我哋呢邊好明顯3個房係比較闊落，廳都比較闊落嘅。咁大一個採光面同埋飄窗呢，佢呢邊呢都係非常之贈送，非常之多嘅。主人房呢個背景牆都係做咗個升級嘅，到時交樓嘅話係冇嘅。咁我哋呢度呢，可以望到依家下晝咁樣有陽光照落嚟，都好舒服。如果想喺三鄉想揾一個比較安靜少少嘅樓盤呢，總價唔高呢，咁其實呢度呢都可以值得大家考慮。咁最靚嘅樓層8000蚊一方，總價都去到70零萬就可以攞低。現時呢度呢，佢呢係做得1.5成首期嘅，80零萬首期都係11、12萬左右。
跟住剩翻嘅全部都係按揭。月供嘅話，大概都係3000零4000蚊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。咁大家覺得呢度點樣呢？係咪值得大家入手呢？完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具體嘅情況啱先都有同大家介紹咗。咁均價呢，7800蚊就可以攞低，而且係精裝嘅現樓單位。咁呢都有好多朋友喺度問翻，咁周邊有個好好賣嘅樓盤，同樣係三鄉嘅華發觀山水，咁都係賣6000零7000蚊一方嘅毛坯。咁呢嗰度樓盤呢係相對比較大嘅，但係要知道係毛坯。咁呢，你到時收樓之後裝修呢，最少都要攞10幾20萬咁先可以裝修入住到嘅，再加埋10幾萬嘅首期，等於前期呢要攞30萬先至可以住到嘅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就係俾11、2萬嘅首期，跟住買幾萬蚊嘅家私家電。樓盤雖然唔係話好大啦，但係呢，各方面配套呢係比較成熟、比較齊全嘅，而且呢，喺翻我哋市區呢個中心位，周邊啲住宅呢，全部入住率都非常之高嘅，好有人氣。咁樣兩個樓盤之間，你會點揀呢？評論區話俾我知啊！